今日係2月19號，初三，冇乜嘢做，赤口，咁咪行下山啦。呢度咧叫做德明寺，咁係個我哋成日嚟嘅地方，都幾大㗎。人又唔係好多，咁幾舒服。我哋去呢個大寺嗰度望一望先。唔得冇除鞋，佢咪冇得入去。係咪好靚咧？有冇想同我哋跑下咧？好啦，咁我哋就跑下啦。好啦，呢度就係我哋開始嘅地方，開標先。呢個屋咧係一個師姑嘅屋企嚟嘅。呢個我哋同佢都好熟嘅。呢個係掃地，唔係掃地僧，係掃地嚟。哦，見到佢啦，chào con，chúc mừng năm mới，chúc mừng，chúc小妹cho con利是嚇，OK，chào，chúc sức khỏe。得唔得意啊？越南啲廟又廟啊，開啲音樂好似 disco 咁啊！睇唔睇到隻蟬啊？好啦，呢度咧就上去人哋屋企，上去一個廟。呢度就係我哋今日開始行嘅路啦。而家我呢個地方咧就叫做巴厘，再前少少咧就到頭頓。咁啊，因為佢係近海邊咧，咁所以咧啲山咧又會唔會話係特別好高？呢個山最高咧就500度啊！咁但通常我哋上一轉咧都係200零嘅，咁啊跟住又落嘅。又有人嚟，哦，係祝滿南妹。咁啊，如果行晒成條路啊，咁啊梗係唔好似香港麻地好徑咁樣，由東邊去到西邊100公里咁長啦。咁呢度啊，但係都有6、7公里嘅。咁啊，兜下圈咯。有啲人喺度練100公里㗎。以前我喺呢度都練40啊咁樣。而家4公里好啲，難到隻豬咁啊！而家以前係4點半出車，今朝7點幾都未出到車。以前喺呢度6點鐘喺度，而家喺呢度好似9點幾啊！今朝，哎呀，唔緊要啦，有得出嚟玩下就開心。喂，哎，狗啊狗 ，yes。係，恭喜發財！呢度又係一個廟，呢個字叫做行邁梅廟。chào。越南話咧同中文咧都好似嘅，呢個咧佢哋讀做南無阿依達佛，
就即係南無阿彌陀佛啦，係咪？好啦，呢度落去咧有另外一間廟，哇！呢個山咧好多廟啊，幾乎係佛教嘅山。哎呀，好攰啊！唔係好攰，係好索氣啫。係啊 ，OK， 繼續行啦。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轉彎位咧，就大約由我出發到而家咧，就差唔多3.5㗎啦。咁咧，我就要喺呢度翻去啊。頭先有幾架電單車問我路，問我阿叔，呢度可以去邊㗎？我話向佢講，呢度冇得去邊，呢度係掘頭路嚟嘅。咁跟住佢哋問我有乜好玩啊？呢度我話好玩梗係有啦，上山頂啦，泊低架車爬山咯。唔知佢哋有冇聽我點？嗱，呢個就係我講嗰個住行邁，住即係指行邁，行係行邁就係邁。好啦，但呢嚿石知唔知一個蟠桃？呢個係孫悟空偷蟠桃，響王母娘娘嗰度偷蟠桃，唔覺意跌咗一粒落嚟，跌咗落嚟呢個後盾就留咗喺呢度。呢個叫做蟠桃石，正唔正？佢係老咗㗎啦，我係電單車上嚟，係避一避先，係咪就係佢哋？都得，再落，哎呀，唔影住先啦，我要攞對手嚟做 balance， 好攰啊！一陣再傾。哇！呢啲快腳 ，fast legs， 哇！哇！我哋呢啲老腳，我哋又咁樣跳下，我哋又跳下，佢哋跳下，我都得嘅，跳下，睇下我隻腳。都有少少肉咧，係冇玩啦！哇，唔知幾多人行過呢度咧，咁樣所以跑山咧要小心，唔需要太快，最緊要唔好犯錯。OK， 一陣再傾。啊，唔係喎，呢度落去都〜多2步都得喎。好耐冇見啊！唉，中文阿妹，唉，足之見到我個 Sleeping Princess 啦。哇！呢條友落山好鬼快嘅，追佢唔到。嚟，恭喜發財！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大家咁話，身體健康。馬到成功，馬到功成，馬到功成。呢個友仔落山好似碌落去咁啊，好似個波咁。哇！
呢度咧就係西方廟18羅漢。呢個係咩羅漢？呢個係普波波羅漢、托塔羅漢。呢個係達摩圍，啲大肚佛羅漢。行邊邊？左邊右邊？好似呢邊未行過係咪？哦，有啊有啦。You always right就 right 啦。大肚羅漢，伏虎羅漢。有個觀音，有個佛像。呢度又係另一間廟。呢度咧，我跑落去咧，次次都跑到想喊咁滯嘅。我唔同你小心啊！佢響嗰邊跑。喂！呢條友係咁樣碌落去，好啦，又跑返嚟柏油路，咁啊仲有1、2 K 柏油路可以跑下，係咪咧？呢個山到處都係鳥啊、精蛇啊咁樣。Ngày hôm nay mùng 3 nhất định là phải đến núi Dinh. 呢個人又有得曬啦！Chúc mừng năm mới cô. Con chúc cô dồi dào sức khỏe, vạn sự như ý. Chúc mừng năm mới. Năm mới chúc hai người dồi dào sức khỏe, là bằng phát lộc phát tài. Cảm ơn nhiều ha. Ok. Cảm ơn Chờ tiếp ha. Ok, cảm ơn.